啊？買咖喱豬皮魚蛋。係啊咁。我去到入邊嗰度先影啦，又咁影住我有個 OK 標誌嘛。唔係啊，依家要喺呢度影咗先，睇下我哋之前個入去嘅心理狀況係點啊嘛。唔係睇下你個內心變化係點先。入去前有冇幾個嘢要講下？我係講狂人屠夫。如果我飲撚大兩杯白國煙喺度咧，你都冇話唔驚。我叫咧休明富啊先，要咪咁樣好少老體狂啊！喂，有褲喺度着嘅喎。點咗？即刻！我隻手扶住畫啦。貪唔撚多數。有我哋褲。你睇緊冇着褲嘅咩？咖喱豬皮魚蛋啊！你講啊！記撚住佢開咗個角落 L 型開。你條公司等住。幾多包？一包整住檔先啦。佢真係冇帶錢啊！我都，或者冇帶錢打唔打佢啊？但係打冇人認到佢喎。開唔開啊 ？L 型開發啦，係咪先？仲咪 L 型開發？哇！好走啦！15蚊冇得㗎。阿姐話唔怕你。